你啱攞個 Model 3翻嚟嘅時候咧，一試坐完我話哇勁啊！抌咗佢啦，不如，即係唔係唔換啊嘛？我會好猛咯，點解我嗰部係咁？呢部仲要平過嗰部啊，大佬！我再重申一次，觀眾各位，我哋兩個都有汽油車，實一部30幾萬嘅車咧，我係覺得佢合格啦，合格有餘啊！係啦，係啦。係。你揸咗架 Model 3 3年咧，嗯，你覺得佢有啲咩優點咧？優點咧，慳咗好多油錢啦，同埋佢個電嘅效率其實真係幾高嘅。我一路揸而家都仲有380公里度，佢聲稱430啦，所以其實冇乜跌鑊嘅。揸咗3年5萬公里度，然後我覺得佢 software 係好方便啦，成日都可以 update 啦。咁同埋好簡單嘅一部車咯，好易揸咯。咁多優點又有冇缺點咧？缺點都有嘅嗱。最大嘅缺點咧就係呢部車，我呢個版本個避震真係粗啲嘅，所以好多震盪啊，或者一啲雜音啊，咁呢啲就唔算好 decent 咯，揸出嚟嘅感覺。另外就係我當時買咧個後驅版咧設備係少啲嘅，所以我係淨係得前面有2張發熱凳啊，又冇通風凳啊嗰啲嘅，後座就乜都冇噶啦。同埋我呢個 mon 咧個電腦係鈍啲嘅，個地圖成日擘到好大咧。都冇嘢睇嘅，得啲格仔，要撈好耐。喂，你講呢啲咁嘅缺點咧，好似新嘅 Model 3搞掂咗唔少喎。我知啊，仲平咗添。係啊，嬲嬲地，試唔試啊？你有咩？揸進嚟咯。咁俾我睇下先啦。好啊。其實我上次去呢架車嘅 launch 咧已經睇過㗎啦，咁今日可以拍埋一齊咧，俾大家睇清楚少少。咁最主要嘅分別咧，其實你見到頭燈啦，好明顯嘅，呢個係尖咗幼咗啦。咁我嗰部係肥仔啲嘅，其實成個車頭嘅造型都唔同咗啊！你見到頭泵把啦，呢個頭冚啦，同埋呢個沙板咧，個設計都係有少少分別嘅，大致個感覺係差唔多。拍埋一齊睇咧，呢架扁啲、尖啲嘅，同埋成架車你見到拉長嗰啲嘅，咁嗰個風阻係數聽講就會比呢架好啲啦。咁可能呢個亦都係令到佢個 range 長咗少少嘅關鍵嚟嘅。我哋睇埋個車尾。嗱，咁車尾最大嘅分別咧，都係盞燈嘅。呢盞燈同呢盞燈形狀差唔多，但係個設計係唔同咗嘅，亦都係尖咗、扁咗咁啦。你會見到新版本個尾繞流咧，其實有啲似 Model Y 嘅，真係多咗幅嘢喺度嘅。而我呢部咧係番薯咁嘅樣嘅，所以如果你 detail 啲咁去睇啦，我會覺得呢架車係 update 咗之後咧係有型咗少少嘅。不過我唔中意 Tesla 呢5粒字啦，呢啲好似aftermarket 改嗰啲咁我都係中意有個章喺度嘅。咁大致外形上就係咁樣嘅分別啦，其餘嘅嘢我哋上車再講。其實 Tesla 就好得意嘅，從來都冇好似其他車廠咁講，我呢部車係第1代、第2代、第3代咁樣，佢轉 generation 噶嘛。係，所以今次都係叫 upgrade 啦。我哋當 facelift 啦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今代嗰個 upgrade 係大嘅。你甚至叫我當佢第2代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我就覺得好似另外一架車。係嗱，最關鍵嗰樣 update 咧，我哋覺得啦，就係個避震。之前個避震真係比較粗嘅。嗱，呢段已經好明顯嘅。呢段係大帽山我哋成日話最燉嗰段嚟嘅。係啦，所有車嘅雜音啊，一啲震盪啊，所有缺點都喺度凸顯晒出嚟。係。咁我嗰部就係明顯㗎啦，即係我部係 pre-facelift 啊。你而家轉咗避震之後咧，我哋第一句坐落已經哇好好多，我即係高級咗好多啊個感覺。係以前即係你嗰部，我好記得嘅。你啱攞個 Model 3翻嚟嘅時候咧，一試坐完我話哇勁啊！抌咗佢啦，不如淨係叫你抌咗佢。因為嗰陣時你未 run in 啦，胎氣又未較啱啦。係哇，蹬到離晒譜嘅直頭。係呢部。都係未 run in 啦，係胎氣我哋校翻啱少少嘅，校翻準啲啦，係啊，我哋都係校42啊，唔係39啊，冇錯，係啦，但係行頭先最燉嗰段，我哋全部都一 tick pass 嘅喎，係，或者咁講，我嗰部的確係粗嘅啲避震，進步空間就自然大㗎啦，係咪先？你低分同學啊，係冇錯，咁今代你係明顯，咦？
佢係有用盡嗰個進步空間喎。即係我未至於講到佢超級舒服。如果你同汽油車，例如金代3系啊，或者啲 C Class 去比咧，佢都未去到咁 fine， 做到咁細微嘅。咁但係整體個感覺個 standard， 我覺得已經去翻一個叫做中型豪華房車、舒適房車啦，起碼係舒適房車個水平咯。即係你嗰代係唔可以叫做舒服嘅房車㗎嘛？嗰部係粗糙咯，粗糙啲㗎嘛。咁如果以懸掛嚟講係粗糙。但係咁咧，即係我哋行多啲路嘅時候，其實無可否認，佢依然係一部重嘅車嚟嘅。係冇錯。咁所以真係去到某啲位嘅 damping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依然感覺到佢係同汽油車係唔同。就係佢本身 carry 嘅重量好高，淨係你彈弓都硬啲啦。係啊，你真係要壓得多啲㗎嘛。呢架車冇理由行好長嘅行程啊。冇錯，亦都唔似係 Tesla 想做嗰樣嘢，佢唔係 SUV 嚟㗎嘛。咁所以咁短嘅行程，再加咁嘅重量，自不然嘅 spring rate 就係咁上下㗎啦。係。咁但係佢居然仲有方法可以搞佢又搞個 damper 又得咯。升幾呢添？我覺得佢突然間最主要嘅改變咧，應該喺個 damper 度。不過 Tesla 就好衰嘅，佢唔會好似其他車廠咁俾一份好詳盡嘅 press release。係啊，入邊改一啲咩啊？通常呢啲攞嚟 sell 㗎嘛。係啊。佢唔 sell 嘅，即係我改咗咯，而家好咗咯。咁我哋揾到就話係轉咗啲叫做 frequency sensitive 嘅 damper 啦。呢啲係外國網站，佢唔知喺邊度揾到翻嚟嘅，唔知證唔證實到嘅成件事。Anyway，總之佢 damper 唔同咗。係。而家揸出嚟嘅感覺咧。我覺得震動嗰啲唔舒服嘅感覺咧係少咗好多啦。第二咧，亦都係因為個 damper dam 得好咗。其實喺條路上面咧貼服咗。係頭先我快揸段係服好多嘅，成係冇錯。咁如果大家唔知咩叫做 frequency sensitive damper 咧，我哋應該係 Wildfire 嗰度講過嘅。係即係豐田嗰架七人車嗰度講過。大家睇翻呢條片。咁都仲未講呢部車其實加大咗1寸零。係啊，而家19寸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係18寸嘅話咧，個舒適性應該會再好啲。同埋頭先我望過條胎，我第一次試嘅啫，呢隻叫做 Iron Evo， 有電動車專用啦呢條，然後有吸音棉啦，Sound Absorber。我睇翻佢嘅 spec 咧，佢又未至於係啲好高 performance 嘅胎嚟嘅。但係呢啲中等性能嘅電動車胎咧，香港好似都開始流行㗎啦，因為電動車越嚟越多啦，冇理由個個都買啲頂級嗰啲米芝蓮 EV 好鬼貴啊，2000幾蚊條，千零蚊我已經 check 過。效果我覺得係今日試係 OK 嘅，但係條胎真係行過幾廿公里嘅啫，啱啱開完啊，係啦，所以呢個係我哋好 prelim 嘅一個 judgment。冇錯。但係 so far 係黏嘅，即係跑完一轉個面係幾黏嘅。係，咁我覺得如果單純以懸掛嘅改動咧，我係好開心啊！我覺得你會換車咯，即係唔係唔換係嘛？我會好猛咯，點解我嗰部係咁？呢部仲要平過嗰部啊，大佬！係而家淨係賣 long range 4驅啊嘛，係講緊32萬尾，33啦你就當。我3年前買部後驅都係呢個價錢。嗱，你諗下，其實早多一排已經變咗大陸做啦。係 long range 4驅咧，最貴係賣過39萬幾。咁你又突然間又平咗咁多萬嘅，係仲要 upgrade 咗好多嘢。咁當然 damper 只係其中我哋 upgrade 講咗嘅一部分嚟嘅啫。咁仲有好多其他嘢嘅。但係冇得好計啊！你早享受咗幾年喎，即係你冇理由買完部 iPhone 7，跟住哇搞錯啊 iPhone 9有 5G 喎。係咯，仲要平少少，仲有幾個 grade 喎。即係唔可以咁講嘅。所以我應該抱住呢個心態，我都係用 iPhone，我唔會代換嘅，可能3代先換一部嘅。係。咁我應該抱住個心，而家我部車都係 OK 嘅啊，遲啲先算啦。聽住先啦，聽住先。有冇出現？不過新嘅呢一代，我收到資料嘅時候，我都好驚訝佢嗰個 range 嘅，因為電係冇變到嘅，三元鋰電嘅 capacity 都一樣嘅，係摩打冇轉到嘅，係咁即係純粹喺啲主要係 software 嗰度盡量 tune 到去慳啲，但係點慳到咁多出嚟嘅咧？629公里係咯，即係6字頭喎，好多人驚喎。呢個 WLTP 數字當然喺香港你就好難完全去實現啦，咁但係部部都係咁噶啦，打完個折。我當你560、570都好好啦，大佬。事實上頭先出車嘅時候咧，因為我負責攞車啦，佢都差唔多有80電嘅，都顯示有390度。咁你自己乘翻嗰個比例，咦？唔係即係500幾咯？係咯，係啊，500中度咯。頭先我見50% 280公里，係咯，咁你咪560咯？係咯，條數係啱啦，即係冇。仲要呢部車咧係新速嘅，你攞嗰陣時得幾廿公里嘅啫，21公里。係啦，佢而家大部分嘅生命都係喺大帽山上面燃燒咗嘅，所以個 range 咧
係可能比起現實中再低啲嘅。係啦，因為而家我哋嘅電腦係行緊230幾 watt hour， 236 watt hour per kilometer。係啊，呢個應該係比呢個係高咗一大截嘅。係瘋人院嘅揸車方法先我去到諗正咁高常。86啊、85啊左右啦。你嗰架行幾多啊？ 120幾咯，我架 Y 重啲就行大概139度。差唔多咯，係咯。係啦，即係而家我哋行多100嘅差唔多。但係你有冇發現一樣嘢？其實佢係 tune down 咗個 power。我都覺得係啊，因為頭先我有試過一腳盡雞咧，冇嗰種咁癲嘅爆炸力嘅。但係你話佢唔快唔係啊，0至104.4秒都係好快嘅。我係好記得我上次借架 Long Range Model Y， 即係基本上係相似嘅嘢啦。不過重啲咁解得在。一腳盡油嘅時候係俾人鬧到爆，即係夾雜一啲粗口咯。係啊，跟住第二句就話：我明啦，點解 Tesla 撞咁多啲人？唔關事嘅，其實係個 tuning 問題同埋個人即係揸車方法，冇人揸 Tesla 成日咁樣揸法嘅。不過我純粹係想 show off 啫。係啊，幾得人驚㗎。而家呢一架咧，真係一腳 kick down 咧，唔係嗰種觸電式嘅撞碰座椅啊。係。佢將嗰個加速過程拉翻長少少啊，咁都好嘅。其實係合理啲嘅。話晒佢係一個房車，應該唔好咁追求嗰種刺激性啊、爆炸性。同埋啲力你都多到好似龍 Sir 所講，你用唔晒，根本用唔晒。我經常都係2成油門啊，3成油門。即係揸呢車點解會咁？冇人叫你揸快，你係要下下盡雞嘅，大佬啊！邊有咁嘅啫？係咪先？你揸汽油車，你就話到某一個轉數你先感受到嗰個力量啫。咁但係電車你2成油門已經感受到嘅喎，冇使咁誇張喎。嗱，架車係真係伏㗎，伏家，非常伏。其實架車佢可以做到嘅能力係好高嘅。如果我哋以喺大帽山咁樣去劈啊、去揸啊，但係即係始終我就冇嗰種 enjoyment 嘅，即係唔覺得好刺激嘅，都好似有少少玩遊戲嘅感覺。但係你要佩服佢嘅能力係高咯。其實 Model 3出嚟嗰陣時，我哋都喺呢度試嘅，你記唔記得？其實嗰陣時已經覺得佢個能力真係好高。即係而家新嘅一代懸掛好咗好多啦，隔音又勁咗幾倍啦，我成日覺得勁咗幾倍。因為而家已經變成360都係隔音玻璃啦，雙層玻璃。即係嗰種疏離感係更加多嘅。你對嗰個速度嘅感官咧，真係好似你所講，好似打 game 越嚟越啱啊！剩翻嘅嘢唔係好多啦。係啊。你只可以感受到就係前面呢一塊四方嘢嘅啫。係啊。我頭先試嘅時候已經覺得，我成日都要望一望速度標究竟去到幾多，因為我感覺。究竟快定慢？嗱，我一定慢。係。咁但係我去到幾快咧？咁我真係要睇先知。哦，要靠個數字話你聽。係啦，原來我去到呢個速度，跟住就話厲害。但係整體嘅感覺，我同意你嘅講法，即係我唔會話好 enjoyment，但係我好同意你一點，佢相當 capable。係有啲朋友我哋都揸 Model 3噶嘛，啊啲高手。係冇錯。你知我講邊個啦？佢真係喺呢度戒低好多車嘅用緊 Model 3。我諗冇乜車買得過佢添。咁事實上你唔介意呢種疏離感嘅話，其實佢營造到個速度反應係勁嘅，係真係強嚇。當然揸翻汽油車我哋都中意嘅。係你唔好成日誤會咗我哋中意電車而放棄咗汽油車。我同佢都有汽油車嘅。我再重申一次，觀眾各位，我哋兩個都有汽油車。但係我都要講一句，我真係7成時間揸架電車。我比你多少少。因為7成時間，其實就係腳車嚟嘅啫嘛，香港揸隻交通嘅，咁所以電動車係好好啦，嗰個效率，同埋running cost 低咗好多啦。我唔係 sell 大家買電車，但係呢個係事實嚟嘅。當我哋有得揀嘅時候，我哋都係會咁樣揀。所以點解我哋會 keep 2部車咯？我哋唔係有能力，即係 OK 嘅，又唔係啲貴咩好貴嘅啫。仲有我又想講翻呢部咧，即係佢啱出嚟嘅時候好吸引咧，東燈啊喂，唔係唔悶係嘛？越講越嬲。點解會有冷風躉？唔係有都唔出奇。係。咁但係佢個效能好好喎。頭先我一撳咧，哇亮到咁嘅。係啊，我驚攝親添。因為動燈，我諗喺 Tesla 特別係用啲天幕嗰啲車嚟講，都好重要。好重要啊！真係。冇錯。佢又冇簾冇剩啦。係。夏天我哋出嚟做嘢，呢張凳真係溫室咁樣，唔係人坐呢個酷型凳嚟嘅，簡直係。冇錯。再加上我唔知呢一款嘅 Tesla 個冷氣有冇改善咗啊？你好似你所講 Tesla 有好多嘢都唔講嘅啦，做咗就算㗎啦啲嘢啊。Tesla 嘅冷氣又好唔穩定㗎嘛，我諗用過嘅同學仔都應該知道，好難捉摸，好難捉摸嘅。有埋張凍凳就你會好啲嘅感覺。冇
冇錯，呢個都係我好中意嘅 feature 啦，即係動蹬避震。啲音響咧佢都 upgrade 咗嘅，而家變咗17隻喇叭，咁就2隻 subwoofer 再加2隻 amp。頭先我哋輕輕試咗一下咧，唔可以同我部比嘅，因為我部係好渣個版本咧，唔齊嘅本身啲喇叭都。但係頭先嗰個感覺，我覺得都好似真係幾靚聲，幾好嘅感覺幾好嘅。即係如果大家對音響係唔係話追求到好極致咧，其實聽呢一套嘢就已經好夠玩。哦 good 啊，整夠啦，夠玩啦啊！再加上架車咁靜，我覺得係咯，都係啱嘅配搭嚟嘅。慣唔慣呢個入波個位？入波個方法就，我覺得呢個學識咗就應該 OK 嘅。對於我嚟講冇乜 judgment。我又唔太抗拒嘅，因為反正一來我用咗一段時間啦，呢個 mon 都，所以我又唔太抗拒。係咯，呢度又有一轉波嘅，係咯，即係呢度咪撳呢度撳上邊咯。係軚盤左右燈其實指揮燈啊嘛。係啊，指揮燈就有時候會棘棘地咯。係啊，佢擺咗個指揮燈喺軚盤上邊嘅，咁就嗱拉里就左右。呢個就擺晒喺左邊嘅，係啦。咁擺晒喺左邊，有啲情況我會而家諗到啦。例如你入咗迴旋處，轉兩彎，你想打燈出，咁啊可能要穩，咁啊冇一輪又要望，咁應該就冇咁樣咁方便嘅，即係冇用支棍咁方便嘅。好，我停低俾你揸。咁其實 upgrade 都仲有唔少嘅，我哋只係講咗少部分啫。其他嗰啲對於我嚟講就相對冇咁重要啦。即係例如加咗呢啲氣氛燈啦，可以揀色嘅氣氛燈啦，呢啲 fancy 嘢啦。啲標台呢啲設計都唔同咗嘅，用料變咗啲布嘅質地啦。我都覺得靚仔嘅，但係我又唔覺得我嗰啲仿木嘅唔靚。係咯，我覺得我原本嗰隻仿木都幾靚。係啊，即係 style 嘢啦呢啲。咁中控台呢度係唔同咗嘅，最重要咧就係個無線充電板啦，佢就 upgrade 咗啦，個充電能力高啲啦，同埋呢個杯架位有個蓋啦，輕微嘅改動啦。但係你會中意咯，咁齊整？係㗎，啲嘢收得埋，你盡量收埋㗎嘛。係冇錯，唔會俾人睇到㗎嘛。係，但係咧因為呢啲中控台改咗啦，呢啲位又改咗啦。係啊。賣配件嗰啲人又可以出新產品啦，啲位唔同晒㗎啦嘛。其實嗰度真係養活咗好多人，我都買咗唔少。係啊，咁你大家自己去旺角買又好，自己去淘又好啦。咁到時又可以買一堆新嘢啦，可以 shopping 啦。不過後座嘅改變，如果相同嘅設備出現喺 Model Y 係都幾吸引嘅。你講嗰個 mon 係啦，個 mon 可以自己校冷氣啦。而家 so far 睇到係只可以校個風嘅大細嘅，即係校唔到溫度嘅。發熱凳啦，即係呢架都係後邊只可以發熱，係通風凳淨係前邊嘅啫。係啦，另外哇後邊可以睇 Netflix 喎，係 YouTube 啊 YouTube 喎，不過要耷低頭睇啊。係啦，呢個就新嗰個 mon 就唔算好大，8寸 mon，咁但係有好過冇啦呢啲，佢又唔係加嚟錢，仲要減個價，越講越流。又係呢句。咁同埋望真啲咧，中間呢個 mon 都有啲唔同。你會見到個邊框窄啲啦，同埋成個 size 係稍為大一啲嘅，再拉長咗。係啊，再橫啲嘅喎，唔算好明顯嘅一個改動咯。但係你留意睇，你揸開你就覺得，呢個都 upgrade 咗嘅。同埋佢嗰個電腦就快過我部好多嘅，我部係已經再舊㗎啦。你買嗰陣時咧已經轉咗 AMD 嗰啲系統，我部係再舊啲咧就鈍啲。你嗰部仲係有啲咩 Macintosh？嗰啲嚟㗎，大佬486電腦，同埋個門掣大粒咗咯，我好中意咯。我估計再有啲新人坐入嚟嘅時候，唔會撳錯掣啦，應該。冇錯，唔會成日去開窗。啊，係成日開窗㗎。其實呢啲門嘅門壁設計啊，呢個位咧一路都唔同嘅喎。睇真啲，其實改嘅嘢都唔少嘅。咁不過後座頭先入去坐嗰下咧。坐姿都差唔多嘅啫，即係無論頭頂空間啦，個大髀位都係唔係好晾得住啦，成個空間係冇變嘅。係有冇發現有一樣嘢係改變咗？係咩？就係個閱讀燈。閱讀燈唔同咗咩？係啊。哦，係喎，變咗側邊喎，一人一粒。OK。你好似我熟過你咁咩？係，我好少坐。好似你想換車喎，唔係我。我唔想，我想啦。就係呢啲尷尬位，我要掉頭出嚟，我要打左燈右燈。係啊，你而家係去咗呢邊。應該我係打邊邊咧？我都唔知我哋而家反轉咗個軚盤。係應該係。等我幫你影低佢先。打燈，尷尬。又係有啲尷尬嘅呢啲位。啊，漏咗個未講，仲有多咗個盲點燈啊！而家。啊，我見到啊，喺呢度有一個紅點。係喺個喇叭度好隱蔽咁有個紅點，好似啲窺探燈咁。
通常盲點嗰個提示都係喺塊鏡上面嘅，因為你望鏡嘅時候佢提你噶嘛。咁喺呢個喇叭位就比較奇怪，同埋好細粒。係啦，好細粒，同埋佢係冇分係咪對頭車經過啊，定係真係喺你盲位嘅。總之嗰個位有嘢就係啊，總之嗰個位有嘢佢就着咯。OK，唔知人行過着唔着？可能都着，陣間試下先，試下先。咁同埋而家佢已經唔再用 sensor 啦，全部都用晒鏡頭。係喎，冇晒啲圓嘅嗰啲聲納嗰隻喎。冇錯，咁啊完全靠鏡頭啊，所以大家如果買咗就勤啲抹下嗰個鏡頭啦。即係你知遮住咗就唔 work 噶啦嘛。不過佢會提你嘅，佢 mon 入邊會顯示你個鏡頭污糟咗，而家某啲功能用唔到，咁你就但係都要勤啲抹咯。咁 overall 我覺得嬲咯。講完啦。你又唔諗翻起你自己早享受咗幾年喎？係，都揸咗3年。係咯，你慳咗好多有錢猛咁同我哋講嗰幾年。係，冇錯冇錯。咁你仲有冇其他 comment 啊？我就覺得而家啲車咧，無論係電或者汽油，都係偏向越嚟越易揸嘅。咁當然呢一架係啦。咁但係呢架係好似易揸之中仲俾多少少嘢你。就係我哋可以好快嘅。點解頭先我所講話嗰個速度嘅感覺，連我哋都掌握唔到嘅？係啦，都唔係好掌握到。咁以前嘅 Model 3其實加埋啲胎噪，其實你大概都有個印象嘅。而家呢架連條胎響我都唔係好聽到。係啊，我諗主要係真係隔音好咗好多。係啊，即係頭先有幾個彎，我真係試到去響胎，我係隱隱約約聽到，好似好叫緊，好似又好似冇啊。係啦，少好少，我諗錄唔到啊，其實或者我 round 翻就係個舒適性，第一部30幾萬嘅車咧，我係覺得佢合格啦，合格有餘啊，係啦。但係你話係咩汽油車？好似阿 Ken 問我哋啦，點比啊？點比啊？同係近邊種嘅汽油車嘅 damping 啊、舒適性啊？佢答唔到喎，我哋汽油車冇咁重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油車嘅重量唔會係咁樣，當佢過某啲位嘅時候。就係電車嚟㗎呢架，但係佢喺電車裏邊係屬於而家係真係合格有餘嘅舒適嘅車嚟。係，至於你嗰代嗰陣時就唔合格嘅，係仲係好粗糙嘅。係啊，但係嗰陣時亦都冇乜電車嘅。係嗰陣時都冇乜格。係啊，所以冇 reference one 冇得拉 curve 嘅，所以仲係優才生嚟啊當年。OK 啊，最後咁樣講啦，一陣還車嘅時候咧，你估我攞我部車去還，佢覺唔覺？唔好着燈啦你，即係掛翻個牌嘅，還翻俾你。我諗唔係好覺嘅，其實唔係好覺，係唔同色嘅大佬。咁最後記得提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撳埋個鈴鈴，然後 like 我哋嘅 IG、Facebook。好嬲啊真係，佢真係好嬲。拜拜。